唔該晒咁多位嘅 Ben 哥，今晚食乜餸咧？今日咧，我哋會整一個咧，就好似一個係好健康嘅西式排骨飯啊！咁叫做咧係橄欖油紅甜椒，呢個係藜麥排骨。哇！真係好健康喎，好得意㗎，係啦。咁我哋首先嗱，我哋咧攞排骨出嚟先啦。咁啲排骨咧，我哋就洗乾淨佢啦，就醃咗佢。咁我哋咧就係將佢咧係撒少少乾粉喺上邊啦。咁你同我咧輕輕兜一兜佢咯噃。係啦。咁輕兜一兜佢之後咧，就睇下等我嚟啦。呢個動作啊，咁咧就放落去嗰個嘅我哋嘅鑊裏邊咧煎咗佢。半煎炸啦嚇。咁煎咗佢啦，等佢煎香個表面得㗎啦。OK， 好。咁然後咧嗱，我哋由佢咧煎，我幫你睇住火。係啦，咁我睇住佢，唔使理佢咧，佢有啲粉喺度咧，佢就唔會黐住，同埋咧慢慢佢會散開㗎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用呢個橄欖油。咁我哋要用啲特級初榨 extra virgin 嘅橄欖油放落去啦，係啦。呢個使唔使特別低溫煮佢？又唔使好特別嘅。好啦，跟住俾啲洋葱，最緊要咧我哋就可以落咗材料咧，佢就唔怕佢嗰個高溫㗎啦。即係因為呢材料裏面好多水分㗎嘛，咁所以咧變咗落出去就 OK 嘅。好，跟住俾埋我哋嘅蒜蓉啦，然後咧就係我哋嘅青椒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有咗好多嘅蔬菜喺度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由佢咧就喺度輕輕炒下佢先，好啦。個排骨要唔要肥？排骨咧而家開始咧就嗱，你用個鑊鏟咧就輕輕一鏟轉佢先啦。係啦，反轉佢，冇錯啦。好，咁呢個咧我哋又唔使整到佢熟晒嘅，我陣間要回鑊啊嘛，係咪？係。咁最緊要將佢表面煎香香地，同埋咧就係話咧封咗佢嗰個嘅肉汁，等佢唔好流出嚟，咁啊佢又會滑噶啦。咁呢個咧好得意嘅，呢個係一個西咁藜麥咧 ，Quinoa 咧就係一個印第安好耐嘅一啲穀物嚟嘅喎嚇，含有好多嘅蛋白質，咁所以咧就我哋做呢一個菜式，我哋燜排骨咧就燜出嚟咧就可以，你唔使再食飯㗎啦，唔使再落意粉咧，咁樣你就咁食佢就已經 OK 晒㗎啦。咁呢個好唔好咧？呢個咁嘅構思，好啦，跟住又俾少少黑椒碎，係啦，俾少黑椒碎，冇咁多噃嚇，少少好啦。OK， 好，夠啦，好啦，咁跟住呢個紅甜椒咧就係 paprika。冇俾咁多啊，俾一半咧，唔辣嘅。OK， 夠啦 ，paprika 係啦，咁咧就係唔辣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有好處啦。咁我哋咧就係炒香佢呢一個材料，然後咧我哋就跟住咧就將我哋嗰個雞湯加落去啦。我已經準備定晒啊！你講咩我就可以攞俾你。然後咧好啦，就俾少魚露我哋啦，2茶匙嘅魚露我就照我哋做一個調味啦。好，咁隻排骨咧又同我哋反下排骨咯噃嚇。咁咧嗱，你唔使咁急嘅，慢輕盈啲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講下啲藜麥啦。藜麥咧就係 Quinoa 啦，好啦。咁我哋藜麥睇咧，好啦。藜麥咧，我哋就乾嘅就咁嘅，係啦，一粒。咁好難煮。我哋要浸佢2個鐘嘅喎，浸佢2個鐘。咁然後咧就係量杯嘅藜麥咧，我哋呢啲浸咗啦。就要用1.5個量杯嘅水去煮佢嘅，咁所以我哋預備足夠嘅水分咯噃嚇。好啦，排骨嘅情況點樣？我覺得好似幾理想咁咯。幾理想卡得住係嘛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但係要時間咧去燜佢，睇一睇先。嗱，而家咧都幾靚啦，可以。好，咁嗱，我哋就可以咧，就將嗰個咧係即係個排骨等下先，有個排骨等佢先，可以煎咗佢一陣先。然後咧，我哋就俾咗藜麥落呢邊先啦。好嗱，放咗藜麥落去 ，OK。咁呢啲頭先個紅辣椒係喺即係一般地方都可以揾到，香料鋪就有啦。香料鋪有得買啊，就咁叫紅椒咁樣。紅甜椒 ，paprika 其實叫。即係最主要係即係整色嘅啫。係啦，嗰啲匈牙利嘅菜式有好多時都用呢個 paprika 嚟做㗎啦。你真係好國際化喎！梗係啦，我哋係靠嗰2招呢個揾食唔掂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將啲排骨咧就加翻落去，就燜佢啦。咁你話幾耐咧？呢個菜式10分鐘係啦。咁即係如果有時間就10分鐘啦。係啦，慢慢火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個好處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呢個菜式咧，就係可以當飯食嘅。咁你話係咪靠得住咧？非常之靠得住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就係可以咧，又健康啦。咁嗱，你煮下咧，嗰啲藜麥就會係即係結咗噶啦，即係結結地收咗啲水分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就變咗一個咧有黏度有澱粉質同埋好高蛋白質嘅一個，加埋啲排骨啦，係咪？咁咧就係一個好有呢個好高蛋白質嘅一個菜式嚟嘅。我覺得好似南魚啊，好似南魚啊！你嘅煮嘅顏色好似南魚咁樣。哦，咁啊食落去唔似嘅，食落去唔似第二啲味，但係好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係一啲
好高蛋白質嘅類，就比米飯啦，即係佢有代替米飯嘅作用。係啊，代替意粉啊。平時西餐嗰啲都會攞嚟係即係當係飯咁食噶嘛。係嗱，係啊，當意粉咯，因為佢係蛋白質啊嘛，係咪嗱？你見佢收咗啦，係咪？好靚喎！啱啱啊！好啦，但係要浸2個鐘啦。要浸2個鐘，浸2個鐘啊！然後咧就慢慢火去煮佢啦，係咪？咁煮下煮下，佢自己泥物咧就會腍咗，同埋咧，你見到佢收咗啲水分嘅。咁其實咧個意念咧就好似啲嗰啲意粉咁啦，煮下煮下收係好似珍珠嘅米咁啦嚇。咁呢個食下啲藜麥啦嚇，呢個係印第安人嘅一個好有健康質素嘅菜式嚟㗎。我要試一試好啦，呢一個咧就我哋今日同大家整嘅咧係用橄欖油嚇，再用加呢個紅甜椒咧係整成嘅一個咧係藜麥排骨嘅。好，等我試試先。係啦，睇下呢個藜麥係啦。又紅紅地咁樣，試下咬落口係咪好得意嗰個感覺嚇，好煙煙韌韌啊！咬落佢特別啊，同埋咧我食到呢個紅甜椒嗰啲味，係啊，好香喎！如果大家咧都想參考咧 Ben 哥咁好味嘅呢個菜譜嘅話咧，可以留意翻 TVB 週刊嘅，都幾特別嘅，大家可以試一試喎。係啦，阿大王你都試下啦，你咁即係注重健康。我注重健康，但係我見到